各位觀眾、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曼城 Tommy。滔滔不絕 ，Tommy 啊，我哋今日講咩話題啊？講車、講返學、講生活，定係講去邊度玩？咩都唔係，我哋講曼城嘅故事，一齊睇片就知道。Let's go！各位觀眾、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曼城 Tommy 滔滔不絕啊！今集咧又係一啲旅遊特輯啊！話說咧，唔知道大家喺香港嘅朋友，以前有冇曾經去過大嶼山嘅大澳咧？即係以前所講嘅香港威尼斯嘅水鄉啊！嗱，今日我就嚟到英國啊，英國嘅 Whitby 就係好似香港大嶼山嘅大澳咁嘅風光啦。其實 Whitby 呢個位置咧係位於英國嘅東邊海岸啊。check 地圖嘅話咧就喺 Newcastle 嘅下邊嘅。咁所以如果由曼城揸車過去咧，其實就係向東行啦。我由曼城揸車過去大約2個零鐘一程。其實 Whitby 呢一個小城市咧，都係一個英國嘅著名嘅旅遊地方啦。大家可以圖見到啦，而家呢度咧，佢呢個海岸入嚟咧，就係一條吊橋咯。呢條吊橋咧，大家就可以真係好媲美到咧香港大澳嗰條橋咁啊，即係嗰條香港嗰個又唔係叫運河嘅。不過其實個地理位置好相似嘅，就係喺海咧入翻去嗰個大澳嗰度嘛。嗱，佢呢度亦都有好多觀光船嘅，咁啊平貴遊人啦，即係豐儉由人睇餸食飯啦。咁我當然啦，嗰日我係冇坐到呢啲觀光船噶，好似唔知5蚊定10磅，5磅定10磅就10零20分鐘咁出去個海兜一兜咁樣嘅，純粹可以體驗下嗰刻。大家喺藍天白雲之下，喺一個平靜風浪嘅海面上啊，可以點樣 enjoy 啦？補充多一句，當地咧有啲海盜船啦，即係裝扮得好靚啊，佈置得好細心啊。咁如果一家大細去嘅話咧，咁可以帶埋你嘅小朋友啦，去參觀，去坐嗰啲海盜船啦。等佢哋經歷一下一啲以前嘅海盜嘅影像或者片段啊，等佢哋有一個好 amazing 嘅童年嘅回憶啦。我當日去 Whitby 嘅日子係平時啲 weekday 嘅日子嚟嘅，但係大家可以咧喺個 video 裏邊睇到啦，呢條吊橋上面咧遊人眾多啊，車水馬龍，所以其實呢個地方 Whitby 咧真係喺平日嘅日子都幾多遊人嘅。其實大家都可以見到喺 Whitby 呢個橫水道嘅兩岸咧，都有好多商店林立啦，有好多精美嘅食肆啦，所以吸引咗好多本地嘅遊客咧過嚟呢度參觀啦。咁就當然啦，咁呢個真係好大家可以體驗到一啲風土人情啦，一個小灘同埋佢嘅特色喺邊一度㗎。講翻我以前後生嘅時候啦，咁我係中意去大嶼山嘅大澳裏邊啦，就係呢個就好似而家大家睇到咁樣啦，有條橫水道啦，有啲沙灘啦，亦都有好多艇啦。大澳裏邊亦都有好多嘅蝦膏啊、鹹魚啊、腐乳啊，一啲好當地嘅手信啊。咁所以今次參觀 Whitby 呢個地方嘅時候咧，就令我諗翻起好多年輕時候嘅回憶啦。唔知道今時今日香港大嶼山嘅大澳變成點呢？嗱，如果各位觀眾聽眾你仲喺香港有去過大澳嘅話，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今時今日嘅大澳變成點樣，俾到啲咩感覺你？
而你睇到呢條片又覺得似唔似香港嘅大澳呢？ Whitby 除咗係一個出名嘅海岸城市之外呢，其實大家見到而家呢個山景上面嗰個古堡或者係啦嗰個古堡啦，都係呢個城市嘅地標嚟嘅喎。咁究竟喺呢個城市裏邊點樣去到呢一個古堡呢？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條樓梯？係咪見到好多人行緊啊？我數過啦，其實唔係我數過嘅，資料話俾我聽，呢條樓梯由 Whitby 嘅地下由 Step 1開始行到上嗰個古堡咧，係199級啊！係一個做運動啊、操練自己嘅一個好好嘅地方嚟㗎啦。呢度我就上咗一半啦，係咁易啊，影翻落嚟呢個城市。今集曼城 Tommy 滔滔不絕咧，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啦。當然啦，我仲有下一集嘅片段係介紹 Whitby 嘅另一個景點嘅。大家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住幫我 share、like、subscribe and comment。多謝大家，下集再會，拜拜。